嗱，我呢個病人呢，佢就每逢轉季嗰時就嚟入冬、秋天嗰時呢，就會咳到飛起，咳唔停㗎，而且係咳唔出痰嚟嘅添。咁啊咳，佢話據佢同我講呢，就已經咳咗5、6年㗎啦。咁問題就係食好多止咳藥啊，都係停唔到嘅。咁今次第一次嚟睇我，睇下有咩辦法可以幫佢嘅。咁首先睇下呢條脷，呢條脷唔識睇啊，都睇到佢超乾啊，冇舌苔嘅。咁喺中醫嘅角度點解？係陰虛啊，陰虛嘅咳嗽係好難醫㗎，因為佢係一路有咳，但係又冇痰出嚟，因為你陰虛嘛，陰即係液啊嘛，咁液唔夠，你點樣嗰啲痰都要咳到出嚟呢？所以就成日都黐喺個喉嚨嗰度就出唔到嚟啦。咁我呢就用咗一個方，就俾佢佢太太又係我個熟客嚟㗎，佢太太過2日之後呢就嚟再睇我，就話佢食咗第2日之後呢，個咳就好咗好多啦。咁大家再睇下第2張圖，咁係1個星期之後佢再翻嚟食咗7日藥之後呢，佢已經話呢咳嗰度呢係仲有，但係睇條脷係仲未夠好嘅。咁因為淨係做食咗7日藥啊嘛，所以陰虛咳嗽或者痰多咳嗽或者係風寒咳嗽，係各種唔同嘅咳嗽係唔同嘅，一定要係辨證施治，唔同西醫話你咳就止咳，唔係咁樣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係邊方面嘅咳嗽，我哋先至去對症下藥，先至可以解決到問題㗎。